翻咗架21年 Cayenne GTS， 水泥灰，有配上22寸鈴，呢個係新款啲㗎啦，有一字燈㗎啦。呢隻色真係為架車加咗唔少分嘅。V8 4.0 Turbo， 有460匹。好，上車睇睇先。好，呢架呢就有 Keyless Go， 大家見到啦，見到呢個手柄就知啦，就咁扭就着到車㗎啦。咁 GTS 呢就大家都知啦，呢架呢就有埋呢個響喉嘅，聽下啲聲先。係啦，低沉而有力嘅，佢加咗 option。有響喉，咁呢架嚟講呢，有埋，唔知讀者睇唔睇到啦？呢個位係啦，放大少少睇睇先。好，呢個位讀者唔知睇唔睇到啦？呢架呢就有埋 head-up display 嘅，電子標板。咁呢就有埋呢個 Chrono 錶，咁有 Chrono 錶嘅時候呢，就有埋呢個電子轉模呢個掣嘅，呢個係一 set 嘅。如果冇 Sport Chrono 呢，就冇呢粒掣噶啦。入埋個後波睇睇先嗱。呢架呢，有埋呢個360泊車鏡頭。好，進一步睇一睇嗰個內籠係點樣嘅先。咁呢架車呢，好近鏡少少啊，可以。咁呢架車呢，上手都用得好好嘅。絕對就唔會有嗰啲咩爆線啊。座位因為磨損得太犀利甩青啊嗰啲咁嘅現象嘅。咁堂軚亦都係好靚嘅，好完整嘅，唔會話哇即係啲戒指戒到花晒啊咁樣嘅。波棍頭亦都係好企理嘅。睇埋個後座位亦都係好靚仔嘅。係啦，所以呢架呢，大家都可以放心噶啦。鏡皮頂嘅呢架車 GTS 入鏡皮頂。2021年保時捷嘅 Cayenne GTS 4.0 Turbo 啊，咁呢片尾有我嘅聯絡方法，可以隨時約我睇車嘅。關注汽車生活，精明揀汽車，生活更自如。